啊，三藩市啲天氣咧真係好奇怪，明明頭先咧降落嘅時候都係烏雲密佈，突然間而家望上去咧藍天與白雲。Hello， 你好，我係阿 B， 今日咧就翻嚟三藩市，話呢輪啲飛機咧真係 delay 到咧，真係 delay。冇啊，係咪先？如果有得揀咧，千祈唔好 connection， 一定要坐直航機，同埋咧真係有咁早得咁早出去機場，真係預3-4個鐘閒閒地嘅，真係唔係講笑。今日我呢班機咧，起碼又 delay 咗，睇下先。前後 delay 咗成2個幾鐘，跟住嚟到又塞車，因為今個禮拜咧係美國嘅國慶長週末，所以咧呢度係非常之多人。咁本來咧我就自己諗住一個人，因為今日冇朋友啊嘛，咁咧就諗住自己一個人咧踩單車，踩到去金門橋拍俾大家睇。上次就遠眺啦，咁就有少少欺騙咗大家嘅感情啊。咁啱咧，另外有2個同事志同道合，諗住咧我哋而家就幾個落去酒店嗰度租單車，跟住我哋就出去踩單車。攞咗鎖匙啦，睇下先。我今日37號，Which one is 37? Which one is which one exactly? Did it work? 而家喺度諗緊點樣邊架，又好似冇 number。咁得意嘅，我搞先。A few moments later， 終於研究到啦，我哋出發啦！踩單車啊，好耐冇踩單車啦。嚟得呢度，首先要做嘅嘢，梗係要飲翻個 clam chowder 先啦。今日仲要帶埋2個同事出嚟一齊去飲。今日嚟翻呢間咧叫做Chowder Hut。我上次就去布丁啦，不過今次嚟翻 Chowder Hut，因為呢度咧有 patio 坐。我哋 say hello。Hi。呢個咧就係我嘅 Service Director。My name is Caitlin。Hello，nice to meet you。And you？Hello，my name is Jeff。今日咧我就係同佢哋2個咧嚟踩單車，一陣我哋諗住踩去 Golden Gate Bridge 嗰邊。Alright, ready？不過我今日好乖，今日飲水啊！快啲有嘢食啦，好肚餓而家。呢度嗰啲 clam chowder 咧間都差唔多嘅啫 ，size 差唔多，份量差唔多，顏色你睇下嗰啲希傑都差唔多嘅。佢就算呢個包咧，其實都係上次嗰度嗰間布丁。記唔記得呢間啊？我上次咪去呢間食嘅，佢啲包都係喺嗰度攞嘅啫，其實。食嘢先啊 I know. Does the gasolina sound? 就 Mexican. So how are you liking your clam chowder today? So good. How long have you been waiting for this again? 2 years. So long. And how do you like yours? Oh my god, I want another one already. I know, eh? So good. One is never enough. Never enough. Look at this guy eat. He's enjoying it. All right. So good. 食完嘢啦，出發，去睇金門橋。唔知俾其他同事見到我會唔會話我傻咧？翻工做唔夠，仲要出嚟踩單車，逆風而行。而家大概踩咗5K 度啦，差唔多到噶啦，不過未到，俾大家睇下個 preview 先。A few moments later，
終於嚟到啦，踩得硬辛苦都值啊！你睇下呢個景，哇！呢度係勁多人啊，而家個個都喺度影相。我諗呢個係一個影相嘅熱點，同埋真係咧飽覽晒成個三藩市嘅景，係超靚嘅喺度。影個 panorama shot 俾大家睇下啦。得唔得？正唔正啊？我就覺得好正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希望大家中意啦！我真係踩咗好耐單車過嚟影俾大家睇㗎，同埋呢，見唔見到後邊有個好大嘅貨船啊？啱啱駛過喺而家喺嗰度入緊去嗰個三藩市嘅港口，嗰個貨船係超大嘅，即係有好多嘢呢，睇電視啊，平時睇相呢就唔覺得點樣，但係當見到實物呢，近距離接觸嘅時候呢，即係嗰種感覺呢，好讚歎。我係咪性感性得？唔係真係講性感，我係咪感性得滯呢？算啦，都係或者去買個漢堡包食下先。走之前再睇多次個景先，真係超正。呢個 shot 得唔得？呢個 shot OK 啊！睇完條橋，而家翻緊去嗰邊，即係我哋酒店嗰邊嚟。咁睇下有冇 Shake Shack 食先。頭先 In and Out 條龍係長到排到出門口嘅，黐線嘅，變態嘅。不過都係嗰句，因為其實佢哋今個禮拜係佢哋嘅國慶長週末，所以係犀利啲嘅。即係好似我哋啱啱都國慶長週末咁樣啦，係咪？大家有冇放煙花？我就冇啦。自從我要供樓啊、供車啊之後咧，我就冇再放煙花，因為好似燒銀紙咁。咁我而家住 condo 咧，成日可以咧過時過節供出去個騎樓嗰度睇人哋放煙花都唔知幾爽。我專心踩單車先。A few moments later， 我哋食漢堡包之前去睇下海獅先。我嚟咗咁多次都未睇過海獅，喺 Pier 39嗰度有海獅睇。我今日終於拋棄咗 In and Out， 我哋食 Shake Shack。其實咧，我之前一路都好想試佢一個包，唔係漢堡包，係咩包就話俾你聽。同埋咧 ，Shake Shack 有波浪紋薯條嘅，即係 crinkle cut 啊。咁之前都講過好幾次㗎啦 ，In and Out 就係西岸，而 Shake Shack 就係東岸。但係咧，其實 Shake Shack 咧好多都好幾年前咧已經係進佔咗去西岸㗎啦。而家西岸都有好多添，佢喺三藩市都有好幾間嘅 ，LA 啊嗰啲全部都有 ，Vegas 嗰啲都有。咁但係 In and Out 咧，以我所知到目前為止咧，都仲係仍然留翻喺西岸，好似話佢哋係用 Texas 嚟做叫做一個劃界線啊！佢哋全部嘅店鋪咧都係 Texas 以西嘅，咁但係 Shake Shack 咧就已經係打破咗呢一個 Texas 嘅邊界㗎啦，即係而家係全美國都有㗎啦。波浪紋嘅薯條咧喺北美真係好難食得到嘅，香港就好容易啊！嗰陣時嚇，譬如話去茶餐廳鋸個鐵板餐，就即刻有波浪紋薯條㗎啦，係咪先？波浪紋薯條咧，如果有黑椒汁點下或者蒜蓉汁咧，咁啊正。不過呢度梗係冇啦，你可以加芝士嘅。呢一個咧絕對唔係一個普通嘅漢堡包，因為佢根本就唔係一個漢堡包。呢一塊咧唔係牛扒嚟嘅，呢一塊係菇扒嚟嘅，係一塊炸嘅菇扒，入邊就應該有芝士嘅，如果冇記錯嘅話。我最想試就係呢一個包。哇！呢個好得。我覺得呢個菇包仲好食過牛肉嗰啲牛扒包。佢嗰個炸嘅菇扒入邊咧，仲夾咗啲芝士喺入邊啦。咁番茄生菜嗰啲就正正常常啦，加埋啲醬汁都幾好食嘅。佢呢個好似啲千島沙律醬嗰啲咧都幾好食嘅。Shake Shack 個包咧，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係好食過 In and Out 嘅。In and Out 但係始終喺西岸就叫做始祖咧，即係佢係嗰種比較舊少少，係咪應該係60、70年代嗰種叫做 drive-in 嗰種 diner 形式係咪？50、60年代分分鐘可能係。
但係 Shake Shack 咧就係新啲嘅，即係佢做嗰啲嘢咧就新派啲嘅。你哋冇睇錯㗎，呢個包係真係冇肉㗎，齋嚟嘅就係呢個係，你估唔到我會食齋嚟。其實最近咧我都想戒下食翻少啲紅肉，好似健康啲啦，係嘛？我知道而家好多人其實咧都唔食或者食好少嘅紅肉，咁我都想試下，所以今日就唔食漢堡包，食菇包。另外有一個YouTuber 咧，佢叫做 Mikey Chan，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咧？唔怪得知佢咁中意呢個包，佢仲有一個食肉獸，其實我都係一個食肉獸，但係咧唔怪得知佢讚到呢個包聲，原來真係好好食。如果一個素食嘅食材咧加適宜嘅烹調咧，其實咧我唔介意食齋嘅，不過我知道食齋都可以好貴嘅其實。今日食到嚟呢度先啦，今日做咗好多嘢啦，太陽都開始落山啦，下次見啦，拜拜。